喺日本大 hit 上映緊嘅動畫劇場版作品《鬼滅之刃無限城篇》第一章，喺2025年8月14號都喺香港正式上畫，有唔少粉絲們都會入場欣賞同埋支持。製作公司嘅 ufotable 大家都認識，而佢嘅社長近藤光其實喺幾年之前涉及一宗逃稅事件。喺呢段影片想介紹一下呢一宗逃稅事件嘅來龍去脈，同埋日本動畫製作行業嘅問題。日本嘅動畫馳名全球，為男女老少帶嚟歡樂，但動畫製作行業並唔係咁健全。就算係一間成功嘅動畫製作公司，佢嘅社長都會為咗保護自己間公司同埋啲員工而做出咗違法嘅行為，走上咗歪路。今次透過呢件事件嚟了解一下日本動畫製作行業嘅構造係點樣，同埋存在啲咩問題。聽到最後，睇下你會唔會同情 ufotable 嘅社長近藤光，同埋會對日本嘅動畫業界有咩睇法？先講解一下 ufotable 呢一間動畫製作公司嘅背景。當然喺2020年上映嘅《鬼滅之刃》劇場版《無限列車篇》，同埋2025年上映嘅《無限城篇》，同埋《鬼滅之刃》相關幾個 season 嘅電視動畫，都係由呢間公司 ufotable 負責製作嘅。製作嘅意思係包括寫劇本、畫畫、配特效、配音等等工序。近藤社長最初喺東京電影新社工作，呢一間電影公司而家就改名成為 Tomus Entertainment。出名嘅作品有《名偵探柯南》嘅劇場版、Dr. Stone 嘅劇場版等等。之後佢就去咗 Telecom Animation Fame， 代表嘅作品有 Lupin Zero。佢喺呢兩間公司都係擔任製作進行。製作進行究竟係做啲咩嘅呢？就係催促啲動畫師、原畫師要準時交稿，確認下一張稿係幾時要交，進行一啲 schedule 嘅管理同埋實務嘅管理等等。講得唔好聽一啲就係打雜，但係佢哋都係好重要，因為冇咗佢哋去把關嘅話，好難喺 deadline 之前完成動畫作品，因為動畫作品實在有太多工序。之後佢就轉工去到 Step 影像，呢間公司最出名嘅作品有 Boys B。 佢唔擅長畫畫，而佢就轉咗做監製，參與劇本嘅製作，同埋去決定 budget 點樣用等等，漸漸就開始做一啲接近 creative 嘅工作。佢而家就做緊 producer， 會寫劇本，甚至而家《鬼滅之刃》嘅主題曲歌詞都係佢寫嘅。Amy 唱嘅《太陽嘅昇らない世界》就係佢作詞嘅。佢都好有 creative 嘅天分。去到30歲嘅時候，佢就自己創業。喺2000年嘅時候就成立咗 ufotable 呢間公司。喺之前嘅1999年左右，佢又有呢個諗法，我想開一間喺我25歲嗰陣時想加入嘅公司。而佢真係開咗呢間公司，跟住幾個同伴，例如有野中卓也、高橋聰、千葉繪美、柴田純等等人，佢哋就喺北池袋一間好舊嘅 apart， 即係公寓，租咗一間辦公室，係好細嘅一間房，得4鐵半，買咗2張台就開始工作。4鐵半即係咩意思呢？4鐵半即係4張榻榻米圍住，中間有一個四四方方嘅空格，加多半張，即係總共4鐵半咁大嘅面積。呢啲房通常咩人住嘅呢？例如一個例子就係著名嘅漫畫家手冢治蟲，佢喺未成名之前由寶塚搬去東京住嘅常盤莊，嗰啲房嘅大細就係4鐵半。咁樣大概可以想象，係一啲好窮嘅人、貧苦學生就會住喺4鐵半，真係好窄，可以擺一張床，擺一張好細嘅台，用嚟畫漫畫，用嚟食飯，之後就冇乜點樣嘅地方。就係呢個咁細嘅地方就開始咗 ufotable。由而家睇翻轉頭嘅話，真係好有戲劇性。之後有其他唔同嘅 member 加入，最初佢就承接咗一個音樂綜藝節目，係 TBS 嘅活他班。呢一個節目嘅開場動畫製作，正式就展開咗 ufotable 嘅事業。ufotable 除咗動畫策劃、製作劇本、PV、CG、版權管理等等，仲有相關精品嘅策劃、製作、銷售，另外仲有經營咖啡、小型嘅劇院、聲優培育等等，作多方面嘅發展。點解要多方面嘅發展？聽落去咁你就會知道。最開始2007年嗰陣時候就爆紅咗。因為呢一出動畫《控之境界》
係分成幾部 OVA 嘅作品，獲得一啲粉絲嘅支持。呢啲粉絲並唔係一般大眾嚟嘅，而真係一啲動漫嘅 otaku，得到佢哋嘅支持，咁就開始多咗啲收入。咁之後就係 Fate 嘅系列，Fate Zero 等等，係2011年左右嘅作品，跟住就去到鬼滅之刃2019年嘅電視版，再之後嘅劇場版等等，呢啲都爆紅晒。由鬼滅之刃開始，連一般人都會聽過 ufotable 呢間製作公司嘅名。跟住就講一講社長點解會逃稅，原來就係同佢嘅社會貢獻係有關係。社長近藤光喺德島縣出世，佢開咗動畫製作公司之後，每年都會喺德島市舉辦2次同動畫電玩有關嘅活動，叫做町遊び。直到2019年3月，稅局查佢之前嗰9年，佢就負責策劃、監製同埋好主動咁樣推動參與呢個 event。頭先講過 ufotable 嘅一啲大熱作品，例如2010年代嘅 Fate Zero、Fate Stay Night、活擊刀劍亂舞、鬼滅之刃等等嘅電視版、劇場版動畫接連咁樣大熱。近藤社長就係嗰陣時開咗 ufotable cafe，同埋喺町遊び呢個 event 裏邊都開咗 cafe，經營自己嘅餐廳。透過呢啲 cafe 同埋餐廳去買啲相關嘅精品，佢就發覺咗 cafe 都好，餐廳都好，精品都好，銷量非常之唔錯。佢喺呢度就開始慢慢諗啦，我喺呢啲事業裏邊賺咗咁多錢，但係又要交咁多稅，我係咪真係認真咁樣要睇睇點樣去節稅，甚至去逃稅？去到2020年6月3號，佢就因為被嫌疑逃稅而被舉報。之後介紹嘅內容就係以近藤社長自己喺法庭上面講嘅嘢，同埋其他新聞資料作為參考。佢喺被舉報之前，有一啲兼職喺 ufotable 嘅貨倉做夜班，冇嘢做嗰陣時，佢哋就打開 Twitter 就喺度寫啦。我哋家仔喺貨倉度，如果你有啲咩想要嘅話，就同我講啦。咁點解佢哋要咁樣寫嘅呢？就係因為當時 ufotable 嘅精品真係好好賣，佢哋咁樣寫就可以吸引好多人嚟睇。嚟 follow 嚟俾 like， 而有啲人睇咗之後就可能會咁樣諗啦，點解呢個人會咁樣寫嘅呢？原來個貨倉有咁多貨，咁呢間公司會唔會因為賣呢啲精品而賺好多錢嘅呢？近藤社長就擔心 ufotable 如果係賺咁多錢嘅話，俾員工知道咗會點樣嘅呢？賣精品當然賺錢，但係動畫製作亦都有好多唔賺錢嘅工作。社長知道之後就想隱瞞，叫負責嘅員工聯絡收銀機嘅營運公司，將相關嘅數據喺 post 裏邊嘅 data 就去刪除咗，仲有暫時加上瀏覽限制。之前係任何員工都可以睇到賣咗幾多錢，營業額係幾多，每日、每星期、每個月嘅營業額都可以睇到，但係之後就加咗限制。另外，近藤社長就會定期去佢經營嘅咖啡同埋餐廳嘅營業額裏邊抽走一啲現金，報低咗營業額，咁樣報稅就報少啲。另外，佢製作電視動畫《God Eater》嗰陣時，佢就將收入計算嘅時期推遲去到下一期，咁就壓縮嗰一期佢應該報稅嘅收入，咁樣交嘅稅就可以計少啲啦。咁整理一下，近藤社長做咗3件事去減少交稅額。第一就係刪除咗收銀機裏邊嘅一啲 data， 即係隱瞞一啲營業額。第二就係喺餐廳、咖啡裏邊抽走一啲現金嘅營業額。第三就係應該喺報稅嗰啲收入推到去下一期。去到2019年1月中旬，東京國稅局課稅第2課資料搜查第1課同埋中野稅務局就對 ufotable 進行冇預告嘅調查。咁點解係中野稅務局呢？因為 ufotable 嘅咖啡當時就喺中野，社長知道有稅局嘅人嚟到，就即刻打電話通知員工，唔該你將收銀機嗰啲 post data delete 咗佢啦。但係竟然幾分鐘之後，近藤社長又再次打電話俾個員工，佢就話：我哋而家想如實報告話俾稅局聽，我賺咗幾多錢，你哋唔使做嘢啦，唔需要 delete 啲 data。呢度就好奇怪，點解近藤社長會咁樣做嘅呢？最終就發現社長隱瞞咗2015年、2017年、2018年呢3期法人所得合共大概4億4100萬日元嘅收入，逃避咗法人稅同埋消費稅合共1億3800萬日元，數目都唔細。而家就講咗2019年佢俾人上門調查嘅事，而喺2個月之後3月，
東京國稅查察部就對 ufotable 呢間公司同埋近藤社長嘅屋企進行強制調查。近藤社長喺杉並區屋企裏邊俾人發現咗有合共3億6千萬日元嘅現金。現金並唔係收喺保險箱裏邊，而係周圍咁樣放。查察官周圍去度抄，揾到一啲錢，呢度揾到一啲，嗰度又揾到一啲。到最後查察官想走嗰陣時，近藤社長竟然叫停佢。佢就話其實喺小朋友房裏邊仲有6,000,000現金係收埋咗嘅。咁查察官就去揾，真係揾到喺啲信封裏邊有成6,000,000日元嘅現金。頭先佢俾稅務局查嗰陣時，佢打電話叫員工唔好 delete 啲 data。而家佢又自己爆料，啲查察官差唔多要走嗰陣時，佢自己話俾啲查察官聽，個小朋友房嗰度仲有6,000,000收埋起嚟。點解佢要咁樣做？觀眾，你不如諗一諗。喺國稅局調查之前，近藤光將佢屋企嗰啲現金用咗喺邊度呢？有一啲就用喺交公司嘅經費，另外就係俾德島市新起嘅 Studio 嘅建設費，大概有1億1千萬日元。另外作為董事去收購自己公司 ufotable 嘅股份，大概有200萬日元。另外拎去買自己屋企嘅土地，大概有7,800萬日元。佢就話啦，佢7,800萬日元其實係自己作為董事嘅收入，拎啲錢去買嘅，只係冇報稅嘅收入嚟嘅啫。另外幫公司交經費同喺德島嘅 Studio， 另外再收購自己公司嘅股份，都係用喺公司嘅用途，自己冇特別濫用資金，係正確嘅用途嚟嘅。大家記住要留意呢一點。最後就去到法庭嘅判決，法官就話因為逃避法人稅同埋消費稅合共1億3,800萬日元，被告違反咗法人稅等等嘅罪名，社長就被東京地方法院喺2021年12月10號判處有期徒刑1年零8個月，不過就緩刑3年，即係唔需要坐監。另外公司被罰3,000萬日元，呢啲就係因為逃稅而被罰嘅罰款。本身檢察官嗰邊就求法官要罰佢哋4,000萬日元，不過法官聽咗近藤社長嘅陳述，就減咗1,000萬日元，最後就變成咗3,000萬日元。田中昭行法官喺最終判決裏邊指出，堅持製作高質素動畫作品，獲得高度評價，係值得嘉許嘅。喺2012年之後，一直大幅度盈利，但係仍然重複隱瞞銷售額，例如抽走現金、刪除收銀機嘅 data。作為一個經營者，無可避免要接受強烈嘅譴責。近藤社長已經交咗因為逃稅而被罰嘅相關稅項，所以法官就判處緩刑，減低罰款。最終當然呢啲罰款近藤社長都交咗嘅。咁講到嚟呢度，近藤社長有咩苦衷呢？佢喺法庭上面就講，每一次製作作品嗰陣時都要蝕住錢嚟做。喺呢度就要講講動畫製作行業嘅背景。動畫行業其實係有一個結構性嘅問題，就係委託動畫公司製作動畫嗰啲公司，佢哋俾嘅製作費實在太少。喺動畫行業裏邊，製作10套動畫，可能只有1套或者更少嘅動畫係可以 hit 起而去賺錢。如果動畫 hit 唔起嘅話，無論你開咖啡又好，做精品又好，都係冇人買，蝕錢就蝕得好多。同埋金主要求製作公司嘅質素越嚟越高。近藤社長就咁樣講，我同員工搏命咁樣去回應呢啲要求，但係因為客戶支付嘅製作費實在太少，要求又太高，所以每一次都要蝕住錢嚟做。好彩佢公司開頭就有幾個 hit 嘅作品連續接咗返嚟，所以就令到公司唔需要倒閉。佢一直都喺度諗，點解我接啲 job 係要蝕住錢嚟做，仲要一直咁樣接落去呢？佢覺得好辛苦。要支持近藤社長呢個講法，有一個統計數據可以參考一下。行業團體日本動畫師演出協會 JANICA 喺2019年11月公開咗動畫製作者實態調查報告2019，報告有382個人回答，問2017年當中一個月平均工作230小時嘅有312個人，平均收入大概係440萬日元，但係有40%人嘅年收都不足300萬日元。可以想象平均年收440萬日元，換算成為港幣嘅話，大概一個月得1萬蚊多少少，咁樣真係好少。雖然話動畫行業喺日本國內又好，海外都好，而家好似好好景咁樣，但係有關劇本、分鏡、導演、演出、
原畫、動畫、剪輯、監製、製作進行等等呢啲咁多嘅工作人員，佢哋有啲人都咁樣講，就係話連飯餐都要慳住錢，心靈、身體、金錢都冇餘裕。公司慢慢好轉，但同一般公司嘅工資仍然差一大橛。另外仲有話用一啲年輕人，因為佢哋嘅薪金比較低，用完就可以掉咗佢哋啦。等等呢啲真實嘅聲音，真係喺日本動畫行業裏邊可以揾到。例如話一張一張嗰啲動畫，一張嘅報酬可能只係得150日元，或者去到400日元，真係一個好低嘅薪金。咁當然越出名嘅人人工就越高，但係一般嚟講平均都係好低。近藤社長仲有另外一個苦衷，就係佢想確保更多嘅現金。佢話佢哋公司係有利潤，其實係嚟自咖啡嘅事業同埋啲精品嘅銷售。到而家可以繼續維持動畫製作，都係因為有呢兩個收入源嘅支持。如果作品唔 hit 嘅話，咖啡又好，精品又好，銷路唔好嘅話，咁員工啲薪水同埋製作費都俾唔起。佢就好擔心可能出唔到錢，所以為咗萬一有咩事起嚟嘅話，都唔會缺乏周轉嘅現金。佢就想確保多一啲可以依靠嘅現金，於是佢就做咗之前嘅3件事。另外喺咖啡同埋餐廳收現金，因為俾信用卡公司嘅手續費實在太高，所以 ufotable 經營嘅餐廳全部都係要收現金。之後東京地方法院嘅法官田中超行再問近藤社長，改變行業嘅基礎係咪好困難嘅呢？社長都答，其實佢都唔知，最少當有錢入嚟嗰陣時，可以出糧俾啲 freelance， 呢個做法喺行業裏邊都好正常嘅。但係啲 freelance 開始就咁樣諗噶啦，做得咁辛苦都係得咁少錢，中途就想慢慢改為月薪制。其實好多動畫公司同 freelance 都係面對呢個問題，大家一開始入行嗰陣時都係以 freelance 嘅形式入行，之後就去追求月薪制。因為近藤社長逃稅呢件事，一啲想成為佢公司正式員工嘅 freelance， 咁佢就真係請咗佢哋，而且俾員工嘅 bonus 係之前嘅2倍。佢知道如果請咁多人同埋加 bonus 嘅話，會對製作費嘅壓力越嚟越大，即係製作成本越嚟越高。但係客戶方面係唔會點樣改變，佢知道你製作費高咗，但係佢唔會特別俾多啲錢你，所以整體上公司嘅經營就會越嚟越困難。近藤社長佢自己同埋其他 freelance 嘅動畫師、原畫師等等唔同嘅人都係想製作一部好嘅動畫，一開始少啲報酬佢哋都肯接受，但係如果製作唔到一部好嘅動畫，咁佢哋就會唔開心。喺呢度要取得平衡嘅話，真係唔容易。而家佢就揣摩緊，究竟佢應該可以點樣做。結束咗呢單官司，近藤社長做咗好多唔同嘅改善，例如頭先介紹過，如果想加入 ufotable 作為正式嘅員工，佢就會請。而家 ufotable 有大概200幾個正式員工，突然請咗咁多人，令到佢負擔好沉重。大家熟悉嘅吉卜力工作室 Studio Ghibli 呢個工作室，亦都係追求聘請員工為正職，俾佢哋有安定嘅收入。但係吉卜力工作室冇一個具體嘅計劃去再製作長篇動畫。宮崎駿佢自己都好，佢嘅仔都好，或者其他導演都好，都係冇呢個計劃，所以公司嘅規模就縮細咗。吉卜力而家就剩翻好少人去負責其他業務，而動畫師、原畫師等等好多人都離開咗。另外仲有 KyoAni 京都 Animation 都係以重視員工福利而出名，佢哋製作咗好多人氣嘅作品，例如有之前嘅 K-ON、Suzumiya Haruhi no Youbuzu、涼宮春日的憂鬱等等呢啲名作。ufotable 而家請咗一啲社會保險勞務士做顧問，去推進工作方式改革，去改善各個唔同員工嘅福利。另外會計方面，委託咗曾經喺國稅局做過嘅稅理士，負責由 bookkeeping 到報稅為止呢啲咁嘅業務。以前近藤社長係叫佢老婆負責會計，有時會叫佢老婆做少少手腳，佢老婆都唔係好願意嘅，但係逼不得已都要咁樣做。另外咖啡同埋餐廳收到嘅現金，而家呢啲現金就改為各個店鋪嘅店長直接存入戶口裏邊，社長就唔會自己抽走啲錢出嚟，而且店長係可以睇到幾多營業額，喺管理數據方面令到成個運作都更加透明。所以大家可以諗諗，近藤社長佢真係曾經做錯咗事，佢真係有逃稅，但係佢有改善過，佢接受咗法庭嘅判決，佢要贖嘅罪都贖晒噶啦。而家佢都係好努力咁樣去參與動畫製作，同埋去營運 ufotable 呢間公司。
佢呢間公司製造到咁多咁出色嘅動畫，我都會覺得好尊敬。另外，檢察官有問近藤社長呢個問題，就係話對於將來 ufotable 嘅經營會唔會好擔心，之後會有咩打算同埋對策。近藤社長就咁樣講，喺2020年6月，因為被舉報之後，已經冇接新嘅動畫製作工作，只係做翻以前接落嘅 job。經營方面係冇問題，收到好多 offer，但係已經唔再接一開始就知道會蝕錢嘅工作。如果現行動畫業界嘅製作費基礎唔改變嘅話，佢就寧願自己去另外揾一啲工作嚟做。佢自己可以製作動畫，又可以製作精品，又可以開咖啡，唔靠人哋嘅 offer，自己去投資，仲會諗有冇其他嘅商業方案。下集會集中睇下日本動畫行業嘅特徵同埋問題，以《鬼滅之刃》劇場版無限列車篇為例，睇下各個參與公司同埋原作者會由400億日元嘅票房裏邊分到幾多。